其實我個 background 係一個窮小子，我有講過啦，大家可能有人唔知啦。我係一個好基層嘅家庭長大。開心嗰時先去咩地方食啊？即係呢啲都係嗰個過程裏面學翻嚟嘅所有嘢。即係有一個唔即係你呢度踏出社會嘅學嘅嘢啦。係完全即係咁啱，你又想有一個需要想買樓，咁咪就買，咁就撞正咁咧，呢層樓咧就成為我哋嘅第一桶金。其實除非你本土嘅物價不斷飆升咗好多嘅啫，如果唔係嘅話，其實我點計都係賺錢。人生總會跌下坡，用溫暖的雙手驅走這風波。人生總要奮鬥，幾番風雨繼續走。若是你要擁有，一切靠雙手。思麻係最近做咗一次直播咧，嗯，有個粉絲問我，好似係 Ken，佢問咗一個問題之後咧，其實我又牽涉到嗰時話想拍奮鬥片嘅。咁講真啊，都已經零零碎碎咁講咗好多資料出嚟，當然有啲好多細節冇講啦。咁但係佢牽涉到一個話題，關於奮鬥片咧，我想獨立攞出嚟講先。係，就係當其時我點樣攞到第一桶金。哦，呢個其實都係幾有趣嘅一個故事，我諗。係啊。咁我又從來都冇特登去講過啦。咁其實我個 background 係一個窮小子，我有講過啦，大家可能有人唔知啦。我係一個好基層嘅家庭長大，咁就父母都係一啲基層職業啦。咁屋企人都住一啲政府屋啦。咁讀書又平啦，即係嗰陣時細個咧，即係好多，即係你知道屋企資源唔多啦，咁佢哋又要即係父母又要趕住，即係成日都要自己都掛住打工噶嘛。咁佢哋都有投資啲時間金錢俾啲補習我哋嘅，但係你知道細蚊仔都唔會生性噶嘛，個父母唔喺度俾個補習老師你都係冇分別嘅。其實我覺得咧，細個嗰啲補習真係冇乜用嘅。係，即係問心咁講係真。係啊，真係問心。咁即係咁即係因為你又唔識，唔會因為補咗2個鐘頭習而突然間變咗好識嘅喎。咁所以呢個就係一個問題啦。咁唔知從幾時開始又會突然間想發奮讀書啦咁所以喺個10幾歲嗰陣時咧，其實過住一個好艱難嘅年期嘅，咁亦都唔知從何而踏出第一步，去令到件事人生裏邊達到叫做，其實嗰陣時咩叫成功嘅人生都冇咩概念嘅係。總之人有你有我有，結婚生仔有車有樓，都係嗰啲啦。但我又冇養番狗嗰個念頭啦，即係咁講，即係你有養番貓。嗰陣時我中意貓，但我冇噶啦。咁即係呢一啲係呢一紮嘢咧，就令到我我好迷茫嘅。即係10幾歲嘅時候，16歲打後啦，15、16歲打後好迷茫嘅。但係其實你都算犀利喎，15、16歲你已經諗下你個將來。會，因為讀完中5之後咧，其實係過住一個好點講？我嗰時拍奮鬥片，我有講到去讀中5暑期工，我記得。咁跟住咧之後咧，其實就好迷茫，就係揾唔到一個學校，唔知點樣。咁好慶幸咧，就有個technical institute，即係 technical school 嗰啲咁啦。咁咧就收咗我，咁就讀一啲air conditioning 嘅嘢。咁從嗰時開始就好有心機去讀書啦，因為覺得又冇得讀，變翻有得讀。咁覺得呢個係可一不可再可嘅人生最後一個機會可以俾你讀書啦咁樣。咁嗰陣時就好發奮讀，咁好發奮讀，咁就到真係好高分，100分都試過。咁真係試過100分試過，好犀利！我都覺得奇怪，居然攞到100分，我自己都驚咗。咁跟住嗰時仲要讀啲自己唔識嘅嘢喎，讀冷氣嗰啲喎。攞到100分喎，但係以前其實中5之前唔勤力讀書嘅喎，係咯，咁我都覺得奇怪喎，即係可能你個腦筍咧係到長大咗先生埋，係即係可能之前個腦係圓形嘅，冇紋嘅，但係跟住呢個都唔係令到你會第一桶金嘅，係跟住後尾經歷咗幾年咧做呢個叫做半工讀暑期工咁樣去讀一啲更加 high 階 diploma 或者咁樣讀書啦。咁嗰時令到你個人咧會體驗多咗個社會。喺我之前嘅奮鬥片有講過嗰啲細節嘅艱苦，點樣體驗社會，同埋點樣令到自己更加成熟，同埋即係同人溝通咁樣嗰啲嘢。咁經歷咗個之後咧，個人又踏前一步，覺得即係由本身淨係識喺屋企讀書，同埋黐住阿爸阿媽，咁跟住匿喺個屋企度邊，其實冇出街㗎，其實長期上住個塔，基本上冇見過世面嘅一個僆仔咁樣。咁就係嗰幾年出去接觸個社會，自己搭巴士去返工，去接觸嘅其他人，
同埋所謂嘅老闆啊，咁嗰啲咁嘅嘢，咁好細間公司嘅啫，咁嗰啲咁嘅嘢，咁咧令到個人開始知道原來社會嘅運作同埋模式係乜嘢。咁啊放工同人哋去玩，知道原來呢啲叫機鋪嘅，咩台波啊，咩卡拉 OK 啊，食飯啊，應該點樣叫餸啊？其實連出街叫餸食飯都唔識㗎，點樣叫餸啊？食一餐飯大概幾錢先為之合理啊？平時應該食乜嘢啊？開心嗰時先去咩地方食啊？即係呢啲都係嗰個過程裏面學翻嚟嘅所有嘢，即係有一個唔即係你呢度踏出社會嘅學嘅嘢啦，係完全即係咁跟住開始個人咧有少少經驗值啦，喺嗰個社會上面。但係其實都係一個戇居嘅少年嚟㗎，講明先。即係咁嗰時一個戇居少年加埋一個咁樣啦，咁就令到即係覺得其實都好勤力做工嘅，因為好難得有份工係有收入。雖然嗰時個收入好低，但係你都係靠自己雙手做啲好辛苦嘅嘢，令到自己有收入。即係搬抬做倉務啊、搬運啊、睇倉啊、packing 啊嗰啲咁嘅嘢。咁經歷咗呢之後咧，咁又令到你更加有心機讀書，因為你知道原來做低下階層嗰啲工真係最低下階層嗰啲工嘅，相當辛苦、相當長時間、相當勞碌、相當有時受氣咁樣。即係咁你就覺得，如果你呢世人都想繼續咁樣做工咧，你就唔好讀啦嚇。咁即係你想呢世人都備受人尊重少少，或者有翻啲尊嚴嘅咧，就唔該你勤力啲讀書啦。咁所以咧打後一路讀咧，你就驅使自己更加勤力讀咯喎。其實嗰時係半工讀，咁但係日校咧嗰個即係地方話咧，佢啲時間冇咁長，2點零鐘會放學啊，有時半日啊咁樣啲嘅。咁所以其實就變咗有時間啦。咁跟住咧其實嗰度都儲唔到錢嘅。其實做咗幾年呢啲咁嘅暑期工嗰啲咁嘅嘢咧，其實都係玩食見世面咧用晒嘅。其實係冇儲到1蚊嘅，因為嗰陣時人工低啊嘛。係啦，冇乜學歷㗎嘛。咁但係你學校嘅使費自己又自己填自己咧，即係你除咗淨係其實我都冇問屋企攞錢啊嗰時。其實我讀中5之後已經冇問屋企攞錢。我讀嗰個 diploma 嗰啲咧，我又借政府嘅關窿，即係嗰啲叫借政府錢，自己還翻俾政府啦，自己打呢啲咁嘅捱呢啲工，跟住自己翻即係讀書嘅使費咧，都係自己靠嗰啲所謂嘅微量收入去支付自己咁樣嘅生活啦。咁捱咗好幾年，咁捱完好幾年之後咧，咁個第一桶金梗係唔會咁早出現啦。係咯，呢個故事嘅前傳啫。如果咁容易刮到第一桶金，你估係掘金咩？真係。咁跟住咧就如是即係畢業啊，畢業咗跟住就做啲初即係踏足工程界呢行啦。係。但係你踏足工程界嗰行咧，其實都係一個最 junior 開始。嗰陣時做嗰啲 draftman 畫圖員。因為你一入去讀完嗰啲咁嘅所謂嘅工程書，又冇咩讀到好高級，又攞咩牌照，其實人哋唔會當你係工程師，即係你入去再摺圖紙啊、畫圖啊、執下人啲圖有咩錯漏啊，係做啲最人哋唔想做嗰啲嘢啦。而且嗰啲所謂嘅工程師做得耐啲咧，亦都好有架子啦。咁你其實都好卑微啊，即係亦都好多時叫恰你咁樣。咁即係其實都捱咗一段時間係咁樣。咁捱咗一段時間之後咧，咁慶幸咧。咁嗰時咧，其實都從自己出嚟租樓，因為屋企太逼仄。咁即係你知人逼仄幾個人又大啦，又逼仄啦，好容易有拗撬同埋摩擦嘅。哇！你咁低嘅人工仲要交埋租喎，真係冇錢剩喎。但係你如果你成日喺屋企會嗰容易產生摩擦，同埋同大家會有拗言咧，你仲更加影響咗你翻工嘅情緒同埋唔想翻工。其實你好難取捨嘅，即係你寧願日日喺屋企度唔舒服唔開心，跟住。第日捱翻工，嗰份工點都係捱噶啦，定係出去有個放工之後嘅正常生活，跟住第二日去捱，起碼有12個鐘頭正常咧。嗱呢個就係個取捨咯。咁我好毅然地咧就取捨咗咧，寧願儲唔到錢，都出去租樓捱咗2年。當其時你嘅租金係幾多錢？當時租金係5、6千蚊，但我份工係8千蚊咁上下。咁所以咧連食都好艱難，港紙啦，係啦，咁跟住就5,000蚊喎冇咗喎，跟埋搭車食飯，基本上食飯我都唔夠錢，係咯。咁所以其實我之後都係捱咗幾年，好窮嘅小資日子。咁如是者咧，咁我就一住捱一住捱一住捱啦。咁捱到有一日，記得訂閱、like 同埋分享我哋嘅頻道俾大家啊！捱到有一日咧，突然間政府咧就宣布咧有一個叫免息嘅貸款咧。就俾你去申請，
就資助你去買第一個房屋喎，因為嗰時97、98、99啊，係咁咧就爆煲啊，係咁咧就爆煲咧，咁政府就想你哋多啲人去買樓啊。樓市爆煲嗰陣時，阿董伯伯就整咗啲好新穎嘅設施出嚟咧，係咁咧就措施啊，咁咧就話免費，即係嗰個錢咧俾咗你之後咧，譬如借50萬俾你咧，你永遠呢世都還50萬嘅啫，你1蚊一個崩一個息都唔使還嘅。哦係啊，好似係免息俾你借60萬咁樣。啊，咁跟住你就攞呢嚿錢去做首期買樓啦咁樣，咁啊托樓市。咁咧嗰個見到哇，既然租樓咁艱難，即係冇一個生活安定，其實佢翻工有個心理壓力好大，好辛苦。咁辛苦都借錢去買第一個樓啦，唔好理嗰間樓平定貴、舊定新、好定唔好，起碼叫有個竇先啦咁樣。咁嗰時咧，毅然就借咗呢個錢，就買咗個咧，其實借嗰時借50萬，買咗間70萬咁大把啫。係啊。咁嗰間樓咧，其實我嗰時有翻香港拍過俾大家睇嘅，係一間好舊嗰啲居屋嗰啲形式，好矮嗰種嘅。咁嗰個屋咧，咁我就花咗10零萬啦。咁嗰時我又儲到啲少少錢啦。咁我其實我係儲咗幾萬蚊啦。咁啊同人夾份咁樣，咁咧就用10萬8萬咧就即係裝修間屋啦。咁裝修間屋之後咧，咁跟住咁其實你供個樓好平啫嘛，供幾千蚊啫嘛，同我以前交租一樣啊嘛，其實冇分別嘛。今次用晒啲儲蓄嚟到變咗做裝修咯。咁做咗幾年嘢，咁嘅情況之下咧，就有咗第一個家啦。咁呢個家之後咧，咁咧就有咗呢個第一個家咧，你所有嘢就開始會順利，同埋開始會慢慢 build up 到一啲嘢出嚟。你如果冇一個地方係你自己咧，你好難永遠啲使都 build up 到一少少嘢出嚟。係啊，係咪啱啊？係啊。哦，你講緊呢間屋咧，我都有上過去，我都有住過嘅。佢咧就係因為佢其實你結婚都喺嗰度住。係啦，我喺結婚喺嗰度住嘅。其實佢係一個比較舊啲嘅居屋啦。我住嘅第一間都係嗰間屋嚟嘅。係啦，居者有其屋，即係半政府咁樓啦。但係因為係比較舊啲，所以咧你如果唔裝修咧，係真係唔得嘅，即係好舊嘅。所以咧，佢用咗10幾萬去裝修完之後咧，真係哇好新啊，個內籠好新淨。所有嘢整過晒嘅。係啊，全部整過晒，所以就個內籠係非常新淨。就起碼可以見得人同埋會舒服想住先啦。係啦。咁跟住咧，隔咗2年之後咧，其實第一桶金嘅嘢就嚟會開始出現。咁隔咗2年之後咧，如是者咧，咁咧就私樓都跌得好犀利，跌到由97年最頂峰將軍澳一間樓成即夾屋800幾900萬2、3房咧，跌到成得翻300萬同一樣嘅單位，即係喺大概係2000年咁上下咁上下。佢中跌咗一段時間，跌咗2、3年。嗰陣時個樓市即係爆煲之後98年。係。咁跌到咁嘅水位咧，咁我又喺度諗咯，因為嗰陣時哥哥開始大嘛，我哋兩個都有翻工嘛。咁嗰陣時公公婆婆住喺將軍澳嘛。咁我哋好難湊仔，兩個翻好難湊仔，但係冇能力去請姐姐嘛。咁我哋如果住近公公婆婆咧，就可以俾公公婆婆幫手湊哥哥。咁嗰時嗰個好細啊，即係嗰張凳咁高嘅啫嗰陣時。咁跟住咁我哋起碼可以安心翻工啦。咁就毅然去將軍澳睇，唔知點解嗰時咁大膽喎。突然間去睇私樓喎。即係嗰啲私樓咧，原本喺3年前係講800萬一層嘅喎。咁啊走去睇喎，因為咧上網睇報紙見到啲300萬都有喎，依家真係假啊咁樣。咁因為自己個層都70萬，都供咗1-2年開始順咗，咁覺得供樓其實都可以嘅喎，只要你穩定翻工就可以啦咁樣。咁跟住就去睇咯喎。咁一睇到一層佢開價我記得好似係320萬嘅，咁但係咧就720尺，但係咧其實咧有3間房嘅，咁有2個廳，都好大間嘅，香港嚟講叫做幾多個樓係咪先嘛？啲人話講哇700幾尺可以有3間房，但係嗰時間屋真係好大㗎，因為係冇露台㗎，間屋係好大嘅，佢冇窗台啊，咁又會嘥咗啲位，有2個廁所添，我記得，咁所以其實好好嘅一間屋嚟嘅。咁而且個地理位置好靚，喺正地鐵站樓上啊，咁又係有大商場啊，又喺正係行佢公公婆婆屋企就10零分鐘啊，佢有即係一個 perfect 嘅樓嚟嘅。咁但嗰陣時咧，但係咧，因為自己窮嘛，唔係特登仲要壓個人教喎，咁咧係嗰個對方啊，即係嗰個對家嗰2位咧，就前面嗰2位咧，800萬買咗嗰2位咧，面都黑晒咧，咁坐喺度同你傾價錢。個經紀喺度啦，咁嗰時開320，跟住我哋已經同佢講啦，我320我哋俾唔起喎，我哋其實好窮嘅啫，咁但係我哋因為為咗近屋企先上嚟買呢度嘅啫，你可唔可以幫下手？佢心諗我跌到咁，你仲要我幫下手？即係佢好彩佢係做生意，我仲記得佢係做嗰啲燈飾生意嘅老闆嚟嘅，即係買呢個樓炒樓嗰個人，佢就租俾佢阿哥住咁樣，即係有少少係炒樓成分嘅呢個人嗰時買樓，咁咧咁佢就我話
如果能夠290幾咧，咁就好啦咁。但係其實我記得最尾好似都成298定300。290幾。係咯，佢真係298咧，係好似賣咗俾我。啱咁我都喜出望外，仲有高層嚟喎。咁咧298萬買一層以前800幾萬嘅樓，跟住我咁窮都賣俾我，因為我俾3成嘅啫嘛。咁我賣翻我原本嗰層樓出去，攞咗嗰個所謂政府借咗俾我嘅首期，我換落去，其實我冇俾錢首期嘅喎。咁我用嗰個首期咪擺到做3成首期，3得90萬。咁嗰時咧，阿師媽又同我咧就同屋企人借咗少少，跟住後尾還翻俾佢哋嘅，借咗20零萬咁樣，咁啊湊夠個首期。咁跟住嗰度唔使點裝修噶嘛，因為好新噶嘛嗰啲屋係。咁跟住咧就又有會所又剩嘅喎，咁啊去嗰度住啦。咁咧我哋就買咗呢個樓，係我哋第一個嘅私人物業。嗰陣時咧哥哥係好細個，嗰陣時哥哥係2歲咁上下，即係17、18年前嘅事，15、16年前嘅事。咁就係因為生活逼成有呢個咁嘅需要啦，咁而導致到咧你嘅第一桶金咧就會應運而生。所以點解嗰陣時我講咧就話其實你嘅出生同撞正嗰個經濟指數嘅上落交叉點撞正啱唔啱咧？其實係好考驗嘅，你冇得去雖然咁樣，即係個 intersection 咁冇得咁樣。咁即係咁咧咁啱就係生活到啱啱有少少經濟能力，就喺正嗰個爆咗煲嘅年代。咁啱你又想有一個需要想買樓，咁咪就買，咁就撞正咁咧呢層樓咧就成為我哋嘅第一桶金。咁因為咧，我哋買完呢層樓之後咧，住咗半年度咧，已經升咗70萬。係啊，我仲記得有一日喺廁所，突然間睇，咦，我住咗半年，啱啱裝修冇耐，升咗70萬，升70萬，即係等於我以前層樓嘅成個價錢嚟嘅喎，唔係係嘛咁樣，係咪先？我哋仲記唔記得？係啊，因為咧其實講真啦，啱啱好即係學你話齋個時間吻合，我哋買完之後咧，嗰個樓價就升啦。係，咁於是咧中間細節唔講啦，其實咧我哋就同呢個香港樓市起飛，由爆煲變到一住，又再起飛咗成10幾年，有升有跌啦。中間2003年沙士嗰陣時咯，2008年啊都大跌過啦咁樣。咁呢啲咁嘅情況我哋都經歷咗。咁好彩嗰陣時亦都冇事啦。咁但係於是即係我哋樓換樓。咁我哋唔係炒樓啦，我哋係樓換樓啦，即係換下唔同嘅區份啊、size 啊咁樣咧，從而一間樓又賺下一個錢，一間樓又賺一個錢，佢升值啦。咁而第一桶金就係頭先講嗰間啦，我哋住咗大概2年到3，唔係因為嗰陣時我又講下喎，我唔係因為想賺佢嘅錢而唔賣樓喎。每一次我賣樓同轉樓咧，都有一個原因，一係就因為讀書啊，因為就因為屋企啊，因為住喺我哋住屋環境嘅問題啊，咁而去轉嘅。咁想揾啲好啲或者大啲或者啱啲住啲嘅嘢，咁去轉嘅。咁從而轉嘅時候咧，每一次轉咧會有嚿錢落翻袋啦。係，因為佢都有升值啊嘛，係咪咁樣先嘛？咁嗰陣時咧，呢間樓即係講翻頭先第一間私樓嗰度咧，就因為咧後尾樓上咧換咗個人入嚟住咧，嗰個人咧重新鋪過晒啲木地板啦，跟住咧又半夜3更喺度嘈啦，跟住行啲木地板，嗰半夜3更轉嘅。係，先話你記唔記得啊？其實我好記得嘅，因為咧佢話佢係夜晚，佢做日頭班嘅，係啦，做夜晚咧先至嚟洗衫嘅，好深夜先至翻到屋企嘅，係啦，好深夜先至翻到屋企，就係3點鐘，夜晚3點鐘先嚟洗衫啊、抹地啊，所以咧就係夜晚3點鐘先會嚟嘈咯。我試過好多次夜晚俾佢嘈醒啊咁樣咯，係啦。同埋嗰陣時我有讀書咧，咁其實寧靜都好緊要喺屋企，咁喺屋企讀書聽到樓上喺度嘈咧，其實好滋擾。咁因為嗰時我半工讀啊嘛，咁即係我喺度讀書讀，咁跟住咁嘅情況之下咧，我覺得個屋好好，但係鄰居唔好，咁變咗咧我哋覺得好唔自在啦，住得咁又升值咗啦，咁所以我哋就買咗佢啦。咁當你試過有一次原來咁樣扭轉樓，真係換嚟有錢會落到袋嘅時候咧，你就覺得原來呢個遊戲係可以賺錢，仲好過你翻工同埋你翻工咁辛苦，但係你都攞唔到啲 pocket money。原來咁就得個，你就會開始喺生活裏邊諗幾時會想轉樓啊，同埋係時候升咗又會想再轉一間啊，咁樣係咪先嘛？係，但係都係咁啱嗰個時候啦，因為香港嚟講即係有好似一個 fluctuation 咁樣嘅。咁經歷咗呢個10幾20年嘅經濟週期之後咧，咁令到我哋由第一桶金變到有幾桶金啦。咁當然你都要好好地理財嘅。咁跟住後尾最近有一個人留言啦，喺我哋嗰個馬來西亞買樓嗰個咧，咁佢就 comment 我。咁我又想用翻我自己呢10幾20年喺樓市嘅知識，我答下佢答得啱唔啱？
咁佢就話：你話你自己Park City 層樓賺咗錢，咁其實你跌咗匯率啊，咪蝕咗咁。嗱，我自己嘅睇法係點樣咧？因為當其時我由 A 國家，即係由香港攞錢過嚟 B 國家馬來西亞，咁就買呢個樓。咁呢個樓市升咗值，但係我因為係 stay 喺 B 國家度生活，咁其實你個馬幣貶唔貶值咧，對我嚟講係冇影響不大嘅，因為嗰啲錢係我繼續留翻喺 B 國家度使。但係如果我買咗個馬來西亞嘅物業，要換翻啲錢去 A 國家俾我阿媽用咧，或者俾我仔讀書咧，咁我就等於冇賺啦。咁但係如果我將 A 國家嘅錢搬咗嚟 B 國家，買完佢升值咗，我買咗個樓套掟咗嚿錢翻嚟，嗰嚿錢我用翻喺本土，咁其實除非你本土嘅物價不斷飆升咗好多嘅啫，如果唔係嘅話，其實我點計都係賺錢，所以我唔同意呢位朋友嘅講法啦。咁但係其實呢件事亦都造就咗個咩問題咧？如果馬幣嘅即係呢幾年跌咗咁多啦，貶值，我當時嚟嘅時候就係對2嘅港紙對，依家對1.6幾好似係1.6幾咁上下，咁1.17度啦，係1.7度。咁但係如果變相呢一刻咧，如果由香港再呢個 moment 幾年後再用對錢過嚟買樓咧，咁變相咧依家嘅樓咧係平過我當時買咧，係平咗20-30%。係。咁條數應該係咁計。咁你點解咁話？你遲2-3年買，咪仲平仲抵咗？咁咧咁即係咁其實我遲2-3年抵咗，咁同我換咗過嚟喺呢度升咗值，攞翻一大嚿馬幣多咗，其實條數應該係一樣嘅。咁其實變相係抵消唔到嗰個，即係馬幣貶值，其實係冇抵消到我喺度升值嘅。我唔係好同意啦。如果大家覺得我講錯嘅，你留言俾我聽下啦，係咪先嘛？我覺得啱。係啊，因為其實我哋又冇諗住話將筆錢咁啊又匯走，匯翻香港又唔需要嘅，因為我哋都係喺度生活嘛。咁喺度使嘅，咁我又因為你都要喺度使錢啊嘛。係咯。咁我匯走咗，咁我跟住又要喺香港再兌錢過嚟再用。其實係冇意思噶嘛，咁其實既然呢度已經對咗一次過嚟啦，咁跟住嗰嚿錢就升咗值啦，即係喺馬幣嗰度，即係喺個樓度升咗啦。咁我用翻個馬幣嚟到用，咁其實一樣係賺咗咯。咁所以其實係冇變走嘅，除非我再轉去第二個國家，或者我翻返香港，跟住我兌翻啲錢喺第二度再用，咁你就真係會錯咗啦。咁其實呢個牽涉到匯率同埋樓市之間嘅關係啦。因為你買外國樓就要牽涉到有匯率啦，咁就係咁嘅問題。因為有啲人朋友都係㗎，以前買澳洲樓點嘅澳洲樓升咗，點知澳洲又個貨幣又貶值，咁跟住但係其實嗰啲人係 stay 喺香港住喎，其實佢個仔女喺澳洲讀書咗，咁嗱呢啲人咧就會中咗貶值嗰樣嘢啦，因為嗰個仔女用緊嗰層樓，但係其實買嗰個係阿爸阿媽喺香港嘅喎，咁所以呢一啲貶值就對有影響。到時啊，個仔女唔用嘅時候，佢要賣咗佢匯翻啲錢翻香港咪有。係啦，又或者佢租俾人哋收租，跟住匯翻即係兌翻港紙點翻嚟嘅，咁佢有影響啦。咁所以其實好視乎你係點樣處理你嘅錢同埋你自己住喺邊咯。咁喺我嘅 situation 咧，我覺得我嘅樓升咗咧，對我係有幫助，係冇貶值抵消到嘅。咁所以其實呢個我就答翻嗰個留言各位啦，希望佢睇到或者佢理解呢個情況啦。係咧，師媽你覺得我講得啱唔啱咧？其實我都覺得你講得啱，因為我都係喺呢度使嘛。咁最多啲人就話：哎呀，咁嗰啲物價升咗喎，咁以前一個菠蘿包唔係咁嘅喎，而家貴晒。但係呢個又唔關事，呢個通脹就算我層樓升唔升，都個通脹都係會升嘅。係，即係本身我100蚊買喺度，佢通脹升，其實我不嬲都係貶咗值個錢少少嘅。咁呢個係冇關係嘅。咁通脹係全世界嘅。係啦，全世界國家嘅事嚟㗎嘛。咁所以同嗰個即係跌馬幣又冇關係嘅。咁所以其實樓市某程度上都幫咗我成個第一桶金同埋成世人嘅，咁但係咧唔係因為咁而主張叫人去炒樓市啦，因為炒樓係一件好危險嘅事，你中一間咧就一世㗎啦。咁其實咧我嗰時都唔係炒樓嘅，咁但係即係大家唔好聽完呢個故仔之後咧，就湧住真係炒樓咧，跟住諗住咧咁樣可以咧成為你第一桶金嘅翻身。其實好多嘢咧要機遇啦、時間啦、吻合啦、lucky 啦，好多嘢加埋咧，先至會造就到咁嘅情況出現。而家好似唔得㗎咯喎。其實依家呢個經濟環境比較困難啲，咁所以大家睇路啦。係啊，睇路啦。我分享住咁多先，拜拜。拜拜。其實咧，我睇過我哋嘅記錄喎，咁原來咧睇我哋影片嘅人咧，有成54%咧都冇訂閱我個頻道嘅。你有冇聽到我講嘢㗎？嗱，其實咧訂閱好簡單嘅啫，我而家就教下你啦。其實你撳呢個訂閱掣，
撳咗個訂閱掣之後咧，跟住再開埋個鐘仔。你開咗個鐘仔之後咧，咁其實咧，如果我一有新片，你知我突然間去會有新片噶嘛，咁咧就會通知大家噶咯喎。其實撳嗰掣好簡單嘅啫，撳完之後開埋個鐘仔，跟住如果咧你再click埋個 like 咧，仲更加好，佢會有個叻俾你嘅喎。撳嗰個訂閱掣咧係唔使錢㗎。希望大家咧幫我撳呢個訂閱掣。其實咧，如果大家都撳咗咧，10萬訂閱咧真係不是夢啊！如果大家可以幫我做到嘅時候咧，我就會有禮物送俾大家噶啦。其實如果啲公公婆婆唔識撳咧，你就同個孫仔講，阿孫仔就會幫你撳噶啦喎。唔該晒，記得訂閱同埋 like 我哋嘅 channel啊！